阿俊哥，你今日要俾個交代我啊！咩事啊？咩事？人哋易進半島賣緊11,000、12,000嘅關價，你街景賣緊15,000、16,000喎，憑咩啊？坦洲豪宅有冇聽過啊？死蠢！哪一個不服氣，上來跟我打！聽啊聽過啊，但係憑咩要賣到15,000、16,000？你講啊！我哋啲裝修標準全部都係3,500一方嘅豪宅嘅標配，坦洲嘅標杆，哦，唔睇街景唔落訂，聽過未？啊聽係聽過嘅，就係咯，易進半島點可以同呢度對比啫？嗰邊咧主打性價比啊嘛，哦呢邊主打高端人群啊，哦，明唔明啊？哦，咁我聽多你3,000蚊一方又點啊？為呢度埋單，以後你嘅人物、你嘅鄰居係咩人啊？咁我聽到咁多咧，得出咗一個結論，你就同嗰個營銷組掟啲，然之後呢邊有回水係咪？嗱嗱聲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！可不敢胡說。買樓最驚係縱火，選擇專業嘅團隊幫你安心置業。1號地產服務於港澳街坊超10年，擁有豐富嘅經驗，從買樓到收樓驗樓，再到裝修入住，我哋都全程貼身服務。而且為咗減輕大家嘅一個購房成本，我哋公司承諾最高回贈5萬蚊嘅購房現金，額外追送家電大禮包和管理費。選擇1號地產為你精心定製置業方案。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阿俊，我係 Vincent，歡迎收睇1號地產頻道啊！咁現時呢，我哋就過嚟呢邊現場，俾你感受下點解人哋去買街景康城，而唔買嗰邊易進半島。喂，冇咁激動，我知係啦點解啊？啊，你可以睇到啊！哇我哋呢度樓下啲鋪咧，全部開晒嘅，3期嘅，三期係3期。因為3期咧，其實都係舊年賣完啊嘛。係咁啊，仲有啲貨喺度賣緊嘅，即係大件嘅。咁你睇下呢邊所有三毛配送店啊，麥當勞就喺前邊轉角位嗰度。咁我哋唔行咁遠啦，係嘛？呢邊咧就俾大家感受到呢度嘅商業咧，真係做得起嘅。係呢個第一個好重要一點，因為依家易進半島底商冇做，第新冇招租啊，其實係嘛？係對面嗰個樓盤錦繡明珠先有啊嘛。冇錯。所以你講到呢個問題，我依家回答咗你，用商業配套同你講。另外嘅其他嘅樓盤質素方面呢，我哋已經講咗啦，就唔喺度重複噶啦，係咪？所以呢，我哋依家賣嘅就係呢邊啦，16座啊嘛，冇錯，係嘛？靚唔靚啊？靚，但係咧都係要上去睇睇先知道嘅。咁咪係咯，所以點解過嚟呢度呢？取個景俾大家望一望呢？其實可以真實感受到呢邊嘅一個車流，呢邊嘅人流，係嘛？咁呢邊你睇下啲車呢，泊喺路邊泊幾多？對比易進半島，我數咗下，比嗰邊多5架。多5架咋？哇！多5架，你真係多咗啲啊。OK，你數學冇問題嘅。嘿，你他娘的還真是個天才！ OK 啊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唔多講啦，我哋上去睇睇，依家都晏咯。好，咁就數一聲啦。好，你數啊。如果你想知道你所關注嘅樓盤有冇房，Vincent 手上嘅呢2份包含咗中山、珠海、眾福樓盤嘅總結資料呢，你一定要有。只需要訂閱我哋頻道之後，透過 WhatsApp send 個8俾我，我哋就會免費送俾你啦。我哋繼續去片啦。誰沒有一些刻骨銘心事？誰能預計後果？誰沒有一些舊恨心魔？一點點無心錯。誰沒有一些得不到的夢？誰人負你負我多？誰願意計思為了什麼？一笑已經破。Hello，觀眾朋友，點啊？咁依家進到實體用品間啊嘛，我哋先睇翻呢個89方做3房嘅先。等105喎。你冇吸住，因為咧，我哋依家賣緊係16棟啊嘛，16棟咧，佢嘅89方嘅就同我哋呢個105方嘅一模一樣嘅，只不過係佢縮細版。我哋行翻咩情況啊？你講清楚啲。行翻嚟露台啦，大佬，你睇下，
哇！小心啊，小朋友會玩㗎。踩單車幾舒服啊！係啊好，做翻正經嘢。咁我哋前邊呢一棟咧，就係我哋實活棟嘅。嗯，係啦，咁佢有4個單位，咁01、02咧就係105方，做3房2廳2衛嘅，望翻呢個內園景嘅，邊個來源啊？即係呢邊啊嘛，就朝西北嘅。呢邊係啦，冇錯，我哋攝影師都影過嚟啊，朝西北定係朝北？朝西北。朝西北。係啦因為咁嗰邊係東南喎。東南啦，咁就89方嗰只，就係我哋依家要睇嘅呢個單位嘅縮細版。縮細版。係啦，咁105方咧，佢做南北對流嘅，咁佢嘅生活用途咧朝西北，咁主露台咧係望翻東南嘅，都靚仔。哇，咁即係咁講嘅話，89仲好啲喎個朝向，係啦，而且89都睇到園林啊，睇到前邊都係個園林啊，係咪？冇錯，啊，依家我哋呢個視覺咧就見唔到嘅，係我唔知航拍嗰度咧可唔可以？不過佢都未整好。未整好啊。不過仲要講埋，大家睇落嚟啊，其實咧，因為好多人推緊低樓層，哦，即係呢度。但係低樓層咧，佢呢邊又有商業，嗰邊又有學校，我就個人唔係咁建議啦。係01、02大面積嘅先唔係建議低樓層啫。但係你即使89方，你單邊位嗰只咧，佢呢排 show 係連過去㗎，哦，即係圍一圈嘅。冇錯，哦，同樣都會有㗎。所以咧，佢呢度咧講緊係由3樓開始賣，冇2樓嘅。冇錯，係啦，3樓開始計嘅話，咁正常建議都係中樓層。中樓層啦，中樓層係15樓左右。冇錯。仲有一個咧，就係其實咧單邊位會比呢個入邊嗰個會貴啲嘅喎，貴1到3萬蚊啦。咁你今次出嚟拍片啊醒目喎！以前咧出嚟都同人哋講2樓有2樓嘅景，3樓有3樓嘅景。咁依家咧直接就講中樓層好啲。即係事實擺喺度啊嘛，因為有啲人唔講啊嘛，咁啊係。係咪啊？咁哇！我哋講呢樣嘢咧真係好嘅，因為我哋咧就可以俾個客去知道，我究竟睇咗你條片之後咧，我真係唔知道買邊一層，係我即使中意啦，係冇咪錯？有冇貨啊？中樓層係啊冇貨。温書都要温得有價值啊！10幾20分鐘嘅片，係你以為我哋真係吹緊水啊？咁啊，呢個就係89喎，即係講緊89，但係咧係啊佢依家個開根3.9啊嘛，其實咧後期嘅開根就3.7嘅。哦縮細少少，縮細20公分你。當冇咗呢個我哋嘅電視呢個櫃啦，哦，係啦即差唔多啦係呢個都有冇啊？到時呢個有，但係唔係呢個款式嘅，即係整嗰個另外一個視頻單位，我哋可以睇一睇哦好。嚇。咁其實咧，依門口家先介紹。佳景華佢升級咗佢嘅裝修咧，即係我睇到之後咧，我都唔知話一個質量好喺邊度，因為佢講係用呢個趟門，依家升級咗用德國嘅飛批嘅喎，升級，升級，但飛批至於係咩即係咩？之前意大利，依家升級到德國。係啊，咁點解唔升級到中國咧？中國唔係仲好咩？咁我都想問啊，你問一問佢哋營銷總啦，唉，呢啲德國都未必好嘅。係嘛？係啊，呢櫃咧，呢櫃都一樣嘅啫嘛，玻璃木櫃啊。唔係佢係呢個款式嘅，哦，即係呢種款式。係啦，歐派啊，歐批嘅，講出嚟啊嘛，歐派幾出名啊，係啊，我都唔知。你唔知係嘛？係啊咁你唔知你仲問呢個咧，呢個係我哋方體嘅3件套，咁呢度有西門子，正式交標為方體嘅。個方體啊，包括佢，你再打開啊，俾邊個睇啊？飛離譜嘅，係嘛？即係淨水器。係啦，過濾完啲水咧係感覺1樽樽㗎，哦，係嘛咁好啊，係啊，關咗佢咧。啊，即係呢個生活露台正經啲啊，呢度可唔可以 book 啊？可以 book。其實我建議咧就 book 咗之後推出去，因為呢邊暗啊嘛，你遮住咗唔俾人睇啦，即係你冇光線入嚟啊，你晾心唔舒服噶啦，哦，你 book 咗佢，然之後咧，你沖涼嗰陣時都係望出嚟啊呢邊啦。冇所謂噶。哦你而家你沖涼都會望出嚟噶啦。哦，自己有睇，咁你沖涼其他人你打開窗俾人睇咩？你唔可以閂窗啊？哦，真係你咁講係幾幽默嘅。係咯。咁不如 book 咗推大個廚房，用處咧真係好大你嘅。平時經常煮飯咩？我平時叫外賣啊嘛。叫外賣嘅話，咁廚房咁大攞嚟翻啊？喂，係貴咧？冇啊，係貴喺出邊啊，入邊做唔到係貴係嘛？係做喺呢度得唔得？都得嘅，唯有做呢度啦。又或者你坐1樓啊，係啊， 1樓個 lobby 啊，餐廳餐廳簡單嚟講，其實都擺堆4人台嘅，擺6人都得啦，圓台
OK 啊，其實因為咁咪係咯本身個個都係咁89方講啦開間有3.7米已經好大，有啲先至係3.2米、3.3米，好誇張其實。不過呢種咧係餐客分開嘅咧，其實都好用嘅。係，嗰邊餐廳呢邊客廳，哇完全冇遮冇擋。不過呢邊得2杯都 OK 㗎，呢啲都係假酒嚟㗎。快啲啦，快啲啊！做完嘢收工啦，收工啦2杯入嚟啊，房間。街景呢個月咧，我真係好奇怪，點解佢賣得咁好咧？30幾套喎，我唔知點講啊，你都上唔到實體啦，人哋搏命咁賣30幾套呢嘢，平啊嘛，可能優惠多啊。咁啊係比之前平聽啲嘅。講又減23萬，又減8萬，嗯，係啊！你睇下已經31萬啦，再打多個99折，再有99折。圍落嚟嘅話，單價15000到15500就你呢個，啱先話呢個幾錢啦？總共總共135萬到， 135萬，我哋公司仲俾多5萬，係啦，額外俾130萬任揀任揀， ，89平方任揀樓層，冇錯，係啦。係啊。咁啊，所以咪你發聲先好成交咯。你發聲先咁講啫。哇！啊邊個揾你啊？依家做緊嘢喎，大佬。我同你講。邊個啊？哇！呢個廁所喎，邊個就唔同你講啦。廁所都升級咗㗎，升級咗咩啊？啲花灑啊、龍頭啊，依家即係呢啲係啦，用緊惠寶嘅德國，都係德國牌子嘅。之前高二嘅唔得啫咩？唔知啊，又升級喎。哦，你即係差別喺邊度我就唔知啊。以前過嚟嘅嗰陣時咧，一路話高二幾好，依家咧話升級，即係高二唔係幾好啦。誒，我就唔知啊，發展商嘅睇咩啊？樓冇樓啊？呢間房天井位咯。啊，俾大家因為佢呢個板字樓咧，你冇辦法避免嘅，總會有一間房咧係望到呢個天井位嘅。哦，你包括呢間房咧，你成日話中意啱嘅，瞓覺舒服啊嘛。我幾時講過啊？你之前話㗎哦，4個鐘當8個鐘嚟使，咁啊係嘅，我哋要沉睡喺最黑暗嘅空間，手機都唔可以攞入房間嘅。係嘛？擺邊度啊？啲光一啲光線都冇嘅嗰種，喺度瞓4個鐘咧，相當於你平時瞓8個鐘嘅，哇！你叫係幾？沉睡咁另外20個鐘你做咩啊？打機啊？做嘢咯，唔使做啊。我仲要打飛機，唔會，你唔係嗰啲遊戲啊，打機啊。成日交俾左右手，你真係你唔係娶咗老婆啊？唉，搞笑，冇笑啦，等陣影出嚟話發俾你老婆睇啊！再講翻正經嘢啦，你企喺度唔好急住。89方呢個冇嘅喎，即係推入嚟呢個位置係冇嘅，冇嘅。縮細就係咁縮細咗，係啦，所以就架床擺嘅位置，但我哋都要講翻兩個床頭櫃係夠擺嘅，包括嗰個位擺衣櫃都夠嘅。即係好逼咯。其實都話精緻我問一個，佢到時佢個飄窗都係 book 咗嘅， book 咗嘅哦咁啊得，咁啊冇問題。 ，book 咗，如果佢留個飄台出嚟嘅話就唔得啊，係因為細咗啲啊。包括佢呢個都有，但唔係呢個款式啦，有冇交標睇啊？有一陣都有啦。哦佢係一個鏡櫃嚟嘅，好靚噶其實。影入嚟，我唔入去啊。點解唔入去啊？幾靚個洗手間，做到好似成個酒店嘅款式咁。我唔係好中意入廁所嘅，咁你入邊度啊？入房間。廁所俾觀眾朋友睇睇，大約係點樣嘅就 OK 㗎啦。講翻轉頭，咁就同大家總結下啦。咁依家睇嘅呢個單位咧係105方嘅，實質上咧後期嘅一個樣品，我哋交樓咧係89方嘅。咁朝南邊，咁望翻個城市景、內園景都好靚。咁建議大家買高層啲啦。價錢嚟講咧就 total 135萬到。咁啱先話回贈5萬啊嘛，130萬任揀， 130萬任揀89平方，冇錯，朝東南。冇錯。好，重點嘅信息講出嚟。咁仲要有咧，就如果大家想月供嘅話咧，就5000零蚊到，係就睇翻自己一個還款嘅壓力啦，係嘛呢度首期就正從首期1.5係咪？ ？1.5 20萬到，哦，咁啊好輕鬆啦。係啦，咁就交樓時間要去到明年年底，咁就質量就唔錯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嗱嗱聲睇埋一個先啦。係啊，睇完另外一個。好好，好嘅，嚟到第二個樣品間啦。依家睇翻個105方嘅，啊，依家呢度咧寫住咧係89，其實就係105嘅。係16棟咧就係0102 105方啱先嗰個咧就係縮細，呢度就係放大版。放大版，但係你都要想像嘅，想像佢有幾大。但係咧個戶型間隔咧係一模一樣噶啦。
睇睇啊，基本上咧，佢呢啲咧就見到嘅都係膠標嚟嘅。交標係啦，除咗呢個門啱先講到嘅用翻飛派噶嘛，你諗下啱先我哋嗰個藥文街哦，有啲金色嘅嗰種啡色嘅咧，係依家嗰個係金色，呢、個係啡色，但實質上咧佢話個牌子咧係用翻嗰個飛派噶嘛，但係你應該係佢呢個係膠標嚟，以89方嘅為準，哦，佢都會寫入合同㗎後期，但都幾高檔啊，即係呢啲都係啦，寫住交付標準，係啦，呢用材用料係嘛？咁就比較關爭嘅街景呢邊。咁啊係。係啦，但我就唔知道點解你同樣都係同一個屋苑，同一期16棟嘅交標要同9棟嘅為咗促銷啊嘛，哎呀幾蠢！促銷你嘅價錢，你主要係價錢去體現㗎，大佬。咁你裝修升級都係一樣啊嘛，都要落成本啊嘛。你係咪同嗰個營銷總好熟啊？呢啲套路佢都熟嘅。營銷總靚女咧，靚女係嘛？靚女，聽人哋講話佢佢手好暖㗎喎。真係好啊！係啦，喂，南北對流啊，即係呢度有露台。係啦，啊，轉過嚟先，呢邊咧就係窗嚟嘅，係即係屬於咁樣對流，唔係兩個露台嘅對流。兩個露台嘅。兩個露台咩？sorry 講錯咗，係個窗嚟嘅。係啊，都話嚟窗嚟嘅。呢面係窗，嗰邊先係露台。係啦，即係朝西北嘅係露台，東南嘅係窗，跟住望住對面嘅89。冇錯，冇錯吧？冇錯。呢個唔係交付標準，我就唔多講啦，寫住㗎嘛。哦，咁醒嘅，係咯，係咯，但係都幾靚嘅，你睇呢啲，唔靚都賣唔出啦。咩靚啊？呢啲係嘛？擺啲嘢咯，有咩好擺啊？擺鞋擺入邊啊嘛。你個鞋櫃都做唔到。咁呢度露台唔使出去嘅喎。佢依家啊點解咧？呢度全部又話電動嘅升級喎。點升級啊？壞咗喎！依家唔俾人出去喎。唔俾人出啦。佢因為佢講緊嘅係後期交標咧，連個窗簾都升級為香港嘅非即係萬麗簾啊。係因為依家呢度咧望出去係路邊嚟噶嘛，其實後期咧呢個景觀係屬於下邊嘅商場，跟住可以望到遠景嘅。哦，所以佢個感覺唔一樣。你知唔知啱先我諗起咩啊？即係好似阿邊個結婚緊，我哋兩個好似門童拉住個簾。哦，我同你唔啱㗎，因為我哋身高有差距。你講啱先嗰個板就係咁樣。係啦，等呢度交標。啊，呢啲記住啊，真係又幾舒服喎。係啊。可以嘅，牆紙就冇嘅，牆紙係白色297嚟嘅。哦，係多樂士嘅用緊係。呢度就啱先你講嘅升級咗花灑嘅。係啦，即使依家係89方嘅，其實都唔會逼夾啊。你細隻啫，舒服㗎其實。你叫高佬買狗嘅出嚟啊，係嘛？係啊，買狗佢剝條褲，然之後咧再腳都撐住啊。即係到時呢間房都會大啲先得㗎喎。大啲啊，因為105咧，佢本身面積又大咗啲嘅。冇錯。同我哋嗰個啱先睇嘅楊敏間咧，即係你中意嗰間房啱嘅一模一樣咁大㗎啦。哦，咁啊好闊咯喎。係。OK 啊，街景其實佢嘅實用率都有90%， OK 㗎。啊，咁即係呢間就係嗰邊嘅一間打通嘅書房咁樣形式。冇錯。哇！即係呢啲真係要靠諗嘅。想像你真係要諗過嚟，所以你真係認真睇埋我哋條片嘅話，即係你結合咗，你就應該知好多啦。所以大家睇呢條片嗰陣時咧，真係認認真真攞本書啊，要溫書㗎，思考㗎。係啦，唔可以話2倍時速去睇嘅，係嘛？慢慢睇，慢慢研究。係啊，會有唔同嘅一個即係收穫㗎。你睇，包括呢啲暖風機都帶埋㗎。我以為有咩收穫添？有收穫個暖風機啊！暖風機啊，係嘛？你送多你幾樣嘢啦。特別冬天嗰陣時沖涼呢啲就好緊要啦。咁嘅貴係咪呢個貴啊？係啦，冇錯，呢個貴值幾錢啊？10萬蚊。10萬啊！你唔去搶？啊，呢個10萬呢塊鏡都值10萬啦！你過嚟睇，我依家1.7米咁樣影過嚟，成個人好似1.71米咁。哇，咁好勁喎！到1厘米喎，OK 嘅。正經啲啦，呢個貴最多5萬蚊，5萬蚊係嘛？佢個入邊嘅 sales 附着㗎嘛係嘛？係附着嘅，佢入邊嘅 sales 報出嚟㗎，你睇，哇！佢10萬咧講緊應該係3期嗰個。3期啊？係，即係意大利嗰度定製翻嚟嘅。豪宅嗰個。係啊，樓王啊。哦，唔怪得啦。你啱先問個標出有冇 book 到，已經賣 book 到咯。哦，即係咁樣。係啊，幾好㗎其實。
總體嚟講冇得差評啊，冇差評。交付標準唯一一個咧，可能就係鞋櫃嗰度細咗啲咯。啱先都冇講到，冇講到，係啦，咁係啊，簡單嚟講，滕州嘅豪宅一個，咁依家我哋睇完呢個用蚊間啦，就係可以話105方，做新總價幾錢？165萬到， ？165萬減翻5萬，160係啦任揀。任揀。哇，咁相當於俾個首期嘅話係靚喎20萬，然之後月供嘅話6000蚊，月供6000蚊，25萬，冇錯，掂啊，係嘛？係 OK 啊。不過咧喺滕州嚟講啊，係我自己買嘅話，我都會買雞頸康食。哦，老實講嘅，因為我唔想煩，因為呢啲裝修你自己去搞嘅話，同開發商批量去搞咧，價錢唔同嘅。咁雖然話用材用料自己可以揀啦，但係你帶出嚟依家全部基本都係國際一線品牌噶嘛。係。咁你自己慢慢去採購都得，但係價錢可能會偏貴少少。係啦，所以呢樣嘢咧，第二個咧，你都唔使煩。嗯，咁裝好嘅你就唔使咩啦，即係自己簡單係咯，買啲新褲鞋襪係啊入住噶啦。所以話講到呢樣嘢，佢個交付標準咧好吸引我嘅。另外咧，佢呢度管理都非常好。你睇下我哋啱先過嚟影視頻，都一定要跟1-2個銷售過嚟㗎。而且樓下嘅保安冇放閒條都唔俾你入嘅。係啦，睇樓都係一樣。係，所以佢呢個樓盤管理方面咧真係好嚴格，包埋佢呢啲樣板間擺嘅呢啲所有嘅呢啲嘢咧。都專人過嚟管㗎。係啊，都唔平㗎呢啲嘢，所以之前人哋話有人偷呢啲嘢喎，係咪？係咪你啊？咁咪唔係我，偷翻鋸扒咩？好啦，呢啲題外話嚟嘅，唔講啊嚇。係。咁啊，我哋兩個樣板間就睇完啦，係嘛？咁今次咧就講緊送5萬啦，送5萬啫，冇其他啦。咁就加埋我哋嘅一個家電禮包啦。係啊，另外講下，如果要兩地牌嘅咧，咁個優惠咧就少咗嘅。係。用冇出喺用身上，其實所以都係。都唔建議大家去搞個咩兩地牌，費事啊！因為依家都港車北上，你何必咧？係啦，費事搞嚟搞去啊！因為自己揸架車過嚟都搞掂啦，或者真係過嚟長住嘅喺大陸買部車啦。係。依家電車幾平啊？係咯，10零萬可以有部車啦，何必要搞咩牌咧？咁就差唔多啦。我哋要唔要去售樓部嗰度講下啲交通嗰啲啊？唔使啦，大家都熟㗎啦呢邊。啊，好啊，咁啊，今次條片就到呢度為止，下期再見啦，好嗎？好，好，拜拜。